今日咧早餐就冇食，就而家就 lunch，所以咧你睇下今日食完咧啱就飲杯叫做菊苣茶茯苓杞子啊，咁啊好過飲咖啡，因為咖啡就早飲咗啦。咁今日咧就出咗街啦，就翻咗嚟食 lunch，一陣間就要出去啦，好快就要出去，因為已經係12:50手錶顯示咁咧就其實今日就喺個車上面咧就聽咗啲關於漁樵對話，咁佢講到就係個漁夫同個樵夫就傾偈，咁佢話個樵夫就問啲魚係咪可唔可以生食㗎咁樣，個漁夫就話要用火煮㗎咁樣，咁個樵夫就話咁咪即係要用我啲柴啦，啲柴用火嚟煮，咁跟住個漁夫就係啊，咁佢柴就可以有新火啦，去煮啲魚食。咁咧，但係咧喺你未有你去劈柴之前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啲人都識得係新火啦，即係 not because of you 即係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又聯想啦，其實因為呢個係一個中國嘅著作啦，咁我哋中國人就冇食魚生嘅習慣，日本人有魚生嘅習慣。咁所以咧，書就咁寫啦。咁佢又講到咧，就係話，即係水同火，水同火咧，水咧就係順應自然，即係去到邊度佢就流去邊度啊。火咧就唔係嘅，火就係好猛烈，燒咁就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又講到火咧，原來係你見到佢，但係無形嘅喎，佢無形嘅啊。你感覺到咧，佢係有熱力，睇到個火嘅光啊，但係火係無形嘅。咁睇翻我哋而家係咪要火真係先燒嘢食咧？又唔係嘅喎，原來有咩微波爐啦，係咪啊？有呢個電嘅 heater 啦，都冇火㗎嚇。咁佢有一個電子嘅操作，咁就將佢激嗰啲水分。咁咧水係有形嘅喎，水你可以有一杯水，你可以掂到啲水，火你掂唔到啲火嘅。唔好講佢燒唔燒到你先。咁所以其實金木水火土咧，我哋中國嘅五行咧，其實就得火。你係掂唔到嘅，而其他咧，金係金屬啦，木就係木頭啦，水你正話講啦，可以你有個 container 就可以載到佢啦，一個載物。火就係個火啦，土係泥土，咁亦都係有實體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先至突然間俾佢啟發，我又諗到呢樣嘢。咁其實好多嘢我哋以為見到，以為我哋明瞭到呢樣嘢，其實我哋唔明瞭。因為你要用唔同嘅角度去辯證一樣嘢咧，先至睇得到。咁可能各位比我早知道啦。如果唔係嘅咧，我就分享下今日我自己嘅又學識咗多啲嘢。好，係咁先。